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嘅風水個案啊。咁我哋喺呢個風水個案嗰度咧，我哋睇下一間屋嘅風水咧係點樣可以影響到一家人嘅健康嘅嚇。佢就係薄扶林花園啊。咁薄扶林花園咧就位於呢個嘅香港島嘅西南面啊。咁佢嘅西邊咧就係一個薄扶林嘅郊野公園啦，再過去就係山頂啦，同埋呢個香港仔嘅郊野公園啊。南邊就香港仔啦。咁佢個東面咧就係呢個數碼港，再出咧就係海啦嚇。咁我哋如果睇呢個地形圖咧，佢嘅西面咧就係一啲山嚟嘅嚇，有啲高地嚇。再上去就係呢個山頂啦，呢度就山頂啦嚇。咁呢度就係呢個薄扶林嘅郊野公園㗎，咁呢邊就海嚟㗎嚇。咁薄扶林花園咧就有係6棟嘅，1、2、3、4、5、6啊。咁今次我哋嘅個案咧就睇呢個第5棟啊。咁你如果係睇呢個薄扶林花園呢6棟樓裏面咧，其實只係有2棟樓咧，佢咧就係背山面海嘅啫，呢個第3棟同埋第1棟。咁佢就後邊係高嘅山，前面就係平嘅海啦嚇。咁其他嘅座數咧，其實都唔係背山面海嘅。咁譬如第5棟呢啲咧，佢後邊本身係一啲平地嚟嘅，係一平啊。咁佢係一個學校啊，同埋其他啲屋邨嚟嘅嚇。咁呢個薄扶林花園咧，其實佢喺原址咧，佢係一個修道院嚟嘅嚇。咁佢1842年開始係一個修道院啦。咁去到1950幾年嘅時候咧，佢就成為一個修道院嘅學校。咁大約喺70年代嘅時候咧，佢隔離嗰個嘅牛奶公司嗰個牧場咧就被收購咗咧，就起咗呢個置富花園啦。咁跟住呢一度咧就俾啲地產商收購咗咧，就起咗呢個薄扶林花園嘅嚇。咁呢個薄扶林花園咧就喺1979年咧就係入伙。嗱，呢個就係薄扶林花園啦嚇。咁你見到呢度咧就有個嘅天斬煞啊。咁呢個地方都相當係寧靜啊嚇。咁佢係純住宅嚟嘅嚇，即係下邊就冇商鋪嘅嚇。咁有少少斜路啊，有少少斜路。咁呢個第5座啦嚇，第5座嘅入口。咁我哋睇佢嗰個嘅平面圖咧，咁佢就係2個電梯，就 A、B、C、D、E、F、G、H， 即係8伙人啦啊，2梯8伙啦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呢個 B 嘅單位啊。B 呢個單位咧就係2個房啊，一個房2個房，2房就2廳啦啊。咁呢個客廳呢個玻璃窗咧就對住嗰個嘅屋苑啦，屋苑嘅花園啦，同埋對住個游泳池嘅。咁呢個就廁所，呢個就廚房啦啊，呢個就廚房，呢個就廁所啦啊。咁我哋睇睇佢裏面嗰啲圖片啊，呢個就門口啦，呢個就係嗰個廚房啦啊，呢個就係嗰個飯台啦啊。咁呢個就係女嗰間嘅房嚟㗎嚇。咁你見到女嗰間房嗰度咧，佢上邊就做咗床，下邊咧就做咗一個書台嘅嚇。咁呢個就廁所啦嚇。咁呢個就客廳嘅一邊啦嚇，有個神櫃喺度啦嚇。咁呢個客廳嘅另外一邊啦嚇。咁呢個主人房啦嚇。咁我哋咧就要睇點樣睇風水咧？我哋睇風水咧，我哋咧就主要睇2樣嘢嘅。第一咧就睇佢個巒頭啦，第二咧就睇佢個理氣啦，即係開羅間睇佢個理氣啦嚇。咁巒頭嗰度咧，其實我哋首先咧就睇佢個外巒頭啊，即係我哋由嗰個客廳個玻璃窗嗰度咧就睇出去外邊。咁你見到咧就主要睇下有冇啲刑煞啦嚇。咁你見到咧就係有啲比較嚴重嘅刑煞嘅嚇。呢度係一個天斬煞啦嚇。天斬煞嘅意思即係2個建築物之間咧有一個空隙，咁嗰啲氣流咧就可以沿着呢個空隙咧就直衝呢個嘅去家宅嘅嚇。咁亦都呢度亦都係有一個好窄嘅空隙啦嚇，一個罅喺度嚇。咁亦都係一個天斬煞啦。咁另外有啲嘅壁角衝射，即係你間屋嘅壁角咧就直射去嗰個嘅客廳㗎嚇。咁另外我哋睇咧就係睇佢裏面嗰個巒頭啦，即係睇佢裏面嗰啲嘅間隔啊同埋擺設有冇問題啊。
嗱，咁我哋首先喺入門嘅時候咧，一入門一睇咧就係有好多嘅鏡喺度嘅嚇，即係嗰個裝修師傅同佢整咗好多鏡喺度嚇。咁其實鏡咧就喺個家宅嚟講咧，就最好就唔好立亂裝啊，因為鏡本身咧係可以將嗰啲嘅煞氣咧反彈出去嚇。咁你亦都見到呢個廚房咧，佢個灶頭咧就對住道門嘅嚇，呢個就係灶頭咧，灶咧就對住道門嚇，咁亦都對住個飯台嘅嚇，呢個就飯台嚟嘅嚇。咁另外嗰個廁所咧，你嗰啲嘅廁所咧，你見到個馬桶咧，啊呢個馬桶就喺呢度嚇，就對住個門口嘅嚇。咁啊唔單止對住個門口啦嚇，咁呢個就主人房嗰度門啦嚇。咁呢個馬桶就唔單止對住個門口嘅，咁如果我哋睇個平面圖咧，啊，即係佢嗰個屋宅嗰個廁所個馬桶咧，就對住個門啦，門咧亦都係直接對住嗰個女嗰間房嘅嚇。即係呢個馬桶呢個，咁同埋我哋有一個講法咧，我哋就話水火不流十字線，即係個廚房嗰個灶啊，同埋個廁所個馬桶咧，就唔好喺屋嘅十字線入邊嘅嚇。咁佢而家 exactly 咧就係喺個馬桶就喺間屋嘅十字線嗰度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哋睇到呢個客廳呢度咧就擺咗個神櫃咧，咁呢個神櫃咁樣擺法咧就好出問題嘅嚇，即係點解咧？第一神櫃咧就要有靠嘅嚇，咁你首先俾個靠佢啦嚇，咁另外咧個神櫃咧就係後邊又唔可以咁嘈嘅嚇，咁後邊有一個電視機啊，又有一個風扇啊咁嚇，咁另外呢個神櫃個後邊咧亦都向住外面咧。咁我哋外邊，我哋剛才講咧，亦都係有啲嘅壁角煞啊，壁角沖射啊，亦都係有啲嘅天斬煞喺度啦，啊，咁所以後邊咧就係擋住就對住個煞嘅嚇。咁另外嗰個客廳咧，就呢度咧就擺咗張梳化喺度，嗱咁呢度擺梳化咧就冇咁好嘅，因為點解呢度擺梳化咧？我哋叫呢種情況咧就叫做虎過堂，啊，即係呢度係右邊啊嘛，右邊就係白虎啊，即係呢個人坐喺度，呢度咪右面啦。右邊就係白虎啊，咁右邊個白虎咧就逼住嗰個窗啦，啊，咁虎過堂咧，即係嗰隻老虎咧就會經過你前面坐嗰人嘅前面咧，然後出去嘅啊，咁呢個就虎過堂。虎過堂即係白虎，我哋通常係講啲小人啊，同埋即係啲對家宅唔係咁好嘅嘢啦，嚇。咁所以呢個梳化咧就應該擺個對面咧就好啲嘅，因為如果擺個對面咧，咁就變咗龍過堂嘅嚇。咁而家就擺咗呢邊。咁另外呢個主人房咧就係嗰個冷氣機咧就喺個床頭嘅上邊嘅嚇，咁其實冷氣機最好咧就係擺喺個床尾嗰度啦，或者吹著啲嘅，即係唔好吹住直接吹住個人啦嚇。嗱咁呢個女嗰間房咧嚇，因為女嗰間房就冇影到入邊啲相啦嚇，咁你見到側邊咧就見到係一啲嘅海邊啦嚇。咁但係另外一邊咧亦都係見到一啲嘅壁角煞啊，同埋有啲嘅天斬煞喺度嘅嚇。即係嗰個女間房咧，亦都係因為佢嗰張牀咧，同埋嗰個書台咧，就係擺喺個窗前面嘅。咁我哋咧就未起羅間之前咧，其實我哋睇到好呢個屋宅嗰個嘅巒頭咧，其實已經出咗好多問題嘅嚇。即係第一咧就係佢間屋入邊咧就好多嘅鏡啦，係嘛？第二呢個梳化亦都係即係擺得個位置唔好啦，嚇。即係應該擺個對面啦嚇，咁另外個神櫃咧就擺得唔好，因為如果你諗住個神櫃神靈係想保佑你家宅嘅話咧，咁你個神櫃一定係要擺啲適合嘅位置嗰度嚇。咁所以同埋咧就主要問題咧就係即係佢嗰個嘅馬桶咧就喺個十字線嗰度咧，即係呢個馬桶係最陰嘅嘢啦嚇，呢個陰氣咧就直接就係衝入去個女嗰間房嗰度。咁所以呢個家宅咧其實佢就係住咗3個人啦嚇。咁啊就個老人家咧就搬入去冇幾耐咧就係中風嘅嚇，咁個女跟住咧就係有呢個紅斑狼瘡嘅一啲嘅疾病啦嚇，即係一啲免疫能力嘅疾病嚇。咁我哋就睇睇嗰個理氣咧，就睇下佢個理氣出咗啲咩問題嚇。嗱，咁我哋首先即係將個家宅咧就中央立極咧，就首先將佢分開8楷嘢咧嚇，即係東南西北啊、東南西南啊、東北同埋西北啦嚇。咁佢就係其實坐巽向乾啦嚇，坐巽向乾。咁個女間房就喺個坤宮同埋喺個對宮咧嚇。咁呢個主人房咧就喺個坎宮啦嚇，個客廳主要就喺個乾宮嚇。咁我哋如果用八宅法去睇呢間屋咧，其實就我哋話八宅裏面咧就係有4吉4凶啦
四吉四凶，但係你見到啲凶嗰啲星咧，就係呢個五鬼啊、六煞啊、禍害啊同埋絕命咧。絕命就喺呢個廁所嗰度咧啊。咁呢個女間房亦有呢個六煞同埋五鬼呢啲凶星啦。呢個客廳亦都係有禍害呢個凶星啦。咁我哋話一個神櫃咧，我哋就最好唔好擺喺一啲嘅空位嗰度嘅嚇。咁呢個神櫃就擺喺六煞呢個位就唔好嘅，最好咧就其實搬過呢度咧，就擺呢個生氣位咧，或者搬去呢度擺呢個天醫位咧。咁另外嗰個灶咧，你見到原本個灶咧其實就喺呢度嘅，但係呢個裝修師傅咧將佢個灶咧就擺咗喺呢度。咁我哋話個灶咧就係一定最好咧就係能夠壓住個空嘅位，就向住個吉嘅位。咁但係而家呢個灶咧就壓住個延年位咧咁咧就本來咧佢就向住絕命就好差嘅咁佢將佢改咗呢度咧，其實就向住個天醫或者向住個伏位咁變咗好翻啲咁我哋如果喺呢個嘅玄空風水、玄空飛星嘅睇嘅話咧，佢係一個六運樓啦即係79年入伙啦咁六運樓。咁就佢就坐呢個巽就向乾咧，即係坐呢個巳咧就向亥就坐東南偏呢個嘅南啦，就向呢個西北偏北啦咁你見到呢間屋咧，首先咧佢個乾宮嗰度咧就係有兩個山星係六啦，呢個山星呢個就向星即係水星啦咁兩個都係六山主人丁就水主財咧，即係山就管呢個健康，水就主呢個財富啦咁你見到外邊咧係因為有啲嘅有刑煞有啲嘅天斬煞同埋有呢個嘅碧角衝蛇啦咁所以個六咧就係受殺嘅咁六係主咩咧？六咧主頭部咧，六咧亦都係主呢個屋嘅主人，即係個男主人，即係個爸爸啦所以呢個爸爸咧就係喺坐成佢大部分嘅時間咧，佢都喺呢個地方活動啦咁所以佢個頭部受殺咁所以佢就中風嘅，搬咗入嚟之後冇幾耐咁個女兒咧，就你見到呢個宮位咧，就係佢有個二黑嘅病符星咧，就喺個山星嗰度。咁呢個山星咧就係上咗呢個山嘅咁另外呢個五星嘅災難星咧，亦都係呢個向星咧，亦都係落咗水，因為對面係有個泳池，對面亦都望到個海邊啦咁你見到病符星就上咗山，呢個災難星咧就落咗水咁啦，所以咧就病符同埋災難咧都係激活咗嘅喺呢間喺呢個房間裏面咁你亦都見到呢個三碧木咧，亦都係克住個坤宮啦咁呢個宮位係受克咁另外佢本身咧就由於佢有呢個二黑嘅病符，亦都克咗個一就係呢個桃花星，即係佢個姻緣啦。佢個姻緣咧，因為呢個病咧就係受克咁另外我哋睇主人房咧，主人房亦都係呢個嘅二黑病符星咧，亦都係對住呢個出邊嗰個嘅海，出邊嗰個泳池啦咁亦都係即係向星就落咗水啦咁即係病符就身旺咗咁所以你見到咧就係呢間屋裏面咧，同埋呢個坎宮咧就係呢個病符。呢個坎宮裏面咧就有兩個二星咧，個土咧就土就克住個坎宮所以個坎宮就受克咁所以咧你見到呢間屋裏面咧，無論個主人房同埋嗰個女嗰間房咧，其實喺個理氣裏面咧，理氣裏面我哋話呢個二黑病符同埋呢個五嘅災難星咧都係被激活嘅同埋呢個主人房、主人呢個客廳呢兩個六嘅星咧都係被受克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呢一間屋咧就係佢係六運樓咧，你見到呢個七呢個字咧七呢個星咧就呢個向星咧就飛咗入中宮咁我哋話喺呢種情況裏面咧你見到七星咧就只係呢個上面呢度有粒七星啦咁呢個七星向星咧就飛咗入中宮。咁我哋話呢個六運樓咧喺七運嘅時候咧，佢就七運入囚我哋話逢囚就必敗咁你向星入囚呢，就逢囚必敗。咁所以佢係搬入嚟嘅時候，佢係七運嘅時候搬入嚟啦，8幾年嘅時候搬入嚟啦。咁佢咧所以就係受克嘅呢間屋個風水咁所以我哋喺呢間屋，無論係喺嗰個巒頭同埋喺個理氣裏面咧，都係喺風水上面咧就相當差。咁所以咧就係無論個男主人嘅健康同埋個佢個女嘅嗰個健康咧，都係會受克嘅咁
咁今日嘅個案咧就講到呢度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收到日後嗰個視頻嘅話咧，就請撳呢個嘅subscribe 啦，同埋嗰個隔離個鐘仔啦，咁咧同埋咧就係就如果喜歡咧撳個 like 啦，同埋呢個撳呢個同埋呢個 share 俾朋友嚇，多謝大家。